咁啱今日走到嚟中環，等我睇下有咩食先。呢間餐廳叫 Porterhouse， 係位於中環蘭桂坊加州大廈24樓，係一間主打牛扒同海鮮嘅扒房嚟嘅。可能因為係平日，未係放工時間，所以都唔係好多人。呢度都係一般西餐廳格局啦，坐得好舒服。我最中意佢有個好大嘅露台，可以出去坐，望到晒中環夜晚個景。不過今日都好熱，都係坐入面算。除咗牛扒之外，呢度仲有個328蚊嘅餐，包一支紅酒、白酒或者 Prosecco。試下先，試下個農夫包先。一般般啦，都唔夠熱，味道都係差唔多。好彩仲有個香草牛油配農夫包，冇得輸。呢盤日本兵庫縣生蠔入口係超 creamy 啊，都算鮮甜，加少少檸檬汁同埋佢哋自家製甜醋，酸酸甜甜咁，味道都唔錯。仲有成支 Prosecco 嗰邊飲得晒啊！下次要叫多個朋友一齊先搞得掂。多謝收睇，下次見。